作用上完全唔一樣嘅。佢兩個嘢都係用嚟抗衰老啦，都係直接作用喺細胞上面嘅。MMN 其實相當於係俾緊啲能量俾你 energy 啦，俾你細胞，等佢活得耐啲。等你啲細胞更加有精神，個人食完之後，所以好多人朝頭早食完 MMN 就覺得好似飲咗咖啡咁嘅感覺，日頭就好精神嘅，夜晚就變得好眼瞓。佢其實就俾啲 energy 俾你，所以你日頭有 energy，你會好精神啦。咁 AGT 係第二樣嘢嚟嘅，雖然佢都係抗衰老，但係其實佢係好似一個保護膜咁啊！你食咗落去之後咧，佢就會保護緊你啲細胞，等啲細胞唔會受到空氣入邊嘅我哋叫氧化啦，同埋咧佢會減低身體入邊嘅一種嘢叫自由基。自由基攻擊人身體自由基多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炎，譬如話生暗瘡啊、生痱滋啦，或者喺呢度痛嗰度痛啊，其實就係發炎嘅一個作用嚟嘅。我哋叫做炎症指數啦，呢啲可以大幅度咁減低呢個炎症指數，所以間接性就保護咗你啲細胞啦。所以其實兩樣嘢作用唔同嘅。MMA 係俾 energy 你細胞，咁 EGT 咧其實就保護緊你嘅細胞嘅。OK， 即係話其實如果兩個同時間食係 OK 嘅，OK 噶嘛，佢保護唔同嘅方向係咪？我哋叫做相輔相成嘅。一個提供能量，一個就係保護你嘅細胞。我自己其實兩個都幾專業啊！而家因為佢嘅分享，佢真係好長期用嘅一個心自己嘅體會。即係原來佢已經食咗呢一個嘅EGT 啦，佢嘅產品啦，係啦，咁嘅一段時間嘅，咁所以一陣都要等佢分享啦。咁好啦，咁譬如喺方向啦，我諗你哋有一啲好鮮明嘅方向係即係製造呢一個產品啦，係啦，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其實嗰個最重要嘅大方向啦，強調係啦，即係有啲咩原則啊，係啦，或者會係啲乜嘢啊咁咯。我哋其實一般做supplement咧，比較偏向就係用最天然嘅材料。即係唔會用到係好多化工啊咁嘅嘢去做，我哋比較天然嘅材料，用啲比較先進嘅提取方式，譬如我哋咩大部分都係酶化嘅，即係發酵嘅方式咁樣嚟形成嘅。咁我哋 EGT 其實全部係 mushroom，即係我哋叫蘑菇入邊嘅提取物拎出嚟嘅嘢嚟嘅。我哋唔會用啲咩化學方式去調佢哋呢樣嘢嗰樣，所以你見到有啲 supplement你揭開個後邊有好多你唔識嘅嘢，即係乜 I 啊。化學嗰啲其實就化學嘢嚟嘅，即係全部呢啲名都係化學嘢，全部化學嘢嚟。我哋嘅主要成分基本上全部都係天然嘢，你一睇得明嘅。你哋唔識嗰啲咧，以為呢啲係專有名詞。係啦，一般香港衛生署係化學嘢或者添加劑咧，先需要喺後邊加個括弧乜乜乜乜。係啊，嗰啲先標住。我哋一般做supplement咧，比較多係全部係用天然嘢。OK， 比較係純粹嘅原材料，就做成 capsule 或者做成其他形式就可以攞嚟食。即係起碼我睇得明嗰樣嘢係咩嚟先啊嘛。係啦，我 check 都易 check 啲啊嘛。因為而家啲消費者都好聰明啊，因為我哋應該會比較緊張，因為食落肚啊嘛。咁變咗咧，好多時有啲新產品好想試，但係可能佢哋都會如果有知得清楚啲，會更加安心。始終食落肚，亦都希望嗰樣嘢我係長期可以食噶嘛。係啦。我想問下 Albert 啦，你覺得supplement咧，好多人咧有時都會聽到一啲 feedback 嘅，就話，我都食咗好一段時間啦，都好似食到純咗咁樣啦。我唔知你有冇人同你講過呢一樣嘢咧？其實 supplement 會食到純咗指係咩意思？即係佢覺得我好似食下好似冇乜特別咯咁樣咯。會係呢個係個乜嘢嘅期嚟嘅？呢一個係係會係咁嘅。我以一個例子 MM 做例子啦。大部分人食 MM 一開始食咧，